Hi，我係維維，今日我會為你哋介紹下呢幾個咁可愛嘅兔仔鐵盒。盒子劇場打開會有驚喜㗎，睇下呢幾盒模型燒唔燒到你？哇，係咪好精緻呢？打開盞燈再睇清楚啲。呢個係一個田園風格嘅屋仔模型。呢本書可唔可以打開呢？原來俾我固定咗。喺呢間稻草屋嘅閣樓就有一張兔仔床，樓下就係客廳，放咗張餐台啦、凳啦、櫥櫃同埋啲碗碗碟碟，全部都係超細粒㗎。花園就種咗好多提子，兔仔喺度打緊韆鞦。呢一盒就係森林主題。我細個嗰陣時都幻想過自己住喺樹屋嘅，燈嘅開關收埋咗喺入邊。封信飛咗喺隔離添，而家塞返落個信封度先可以寄出。喺呢一間樹屋嘅客廳呢，可以見到一張格仔紋嘅梳化，擒上個樓梯呢，就係有一張床啦，床上面有一本圖書。去到閣樓呢，仲有一張可以切生果嘅台嘅。你以為一買返嚟就會有晒盒入邊所有嘢，你就想啦，其實係要你自己整㗎。今次我呢一盒嘅主題就係小島奇遇記。我中意呢一款模型屋呢，就超級細，比較好收藏。你知床下底都唔係好多位㗎啦。材料包就有呢一啲，送咗支膠水，但係我都係中意用白膠漿多啲。說明書啦。呢個係一個陳列架嚟嘅，不過我會攞嚟晾電話咯。仲有呢一啲模板啦。好啦，事不宜遲，我哋開始整啦。因為我已經連續好多個星期都拍咗黏土教學嘅片，而家呢，要等我個腦休息下。做模型可以俾我放鬆嘅，就睇下我點樣整啦。
我覺得呢一款模型屋呢，比起頭先我介紹嗰兩款係簡單啲嘅，因為要剪嘅嘢就唔多啦，配件都唔係好多。呢個小島奇遇記嘅主題都幾適合暑假嘅，如果小朋友暑假冇咩做，都可以試下砌模型啊！因為我最近買咗個新電話關係，所以好想試下直播嘅功能。咁至於直播嘅技術呢，我都會問下啲拍開 YouTube 嘅朋友嘅。咁你哋呢，可以話俾我聽，究竟你想我教做啲咩啦，同埋逢星期幾咩時段會比較得閒呢？咁我收集咗呢啲意見呢，就會積極咁樣諗下呢個暑假呢，我哋可唔可以搞下啲直播嘅黏土教學啦？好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